Hong Kong Girls Here We Go，我哋係 HL Infinity，我係 Nicole，我係 Sasa。咁好榮幸啦！上個星期五就受到邀請出席呢個聯校外匯投資比賽。咁呢個比賽咧係由10間大專院校合辦嘅。我哋咧好榮幸獲邀表演我哋嘅第2首單曲《旅途》。咁而家一齊嚟睇下我哋節錄嘅精華片段啦！